點解今日同大家見面咧？就基於個社會咧，出翻嚟講少少嘢啦，喺個社會。就香港咧就好大件事。琴日我喺打小音嗰度咧，我有講過嘅，但好可惜咧，佢哋都冇將我嘅講話鋪上網。唔緊要，而家再講。因為香港係退後翻去洪武年間明朝嘅時代嗰個情景啊，個場景，即係朱元璋啱啱立國幾年，香港出現晒所有6種情況。我家紀兄，你有冇研究？我冇研究咁深入啊，咁你可以現述其詳，但係俾大家了解。6個場景，第一個言能不出，即係叻嘅人，有德行嘅人唔出嚟社會做公職，好似徐興咁，有冇人揾佢？冇。係。選個區議員仔啦，唔加引到俾人排斥嘅。冇嘢，立晒啲票，你冇得玩噶。你有冇錢再去派票？蛇齋總嗰啲總冇錢搞啲咁嘅。哦，而家要有錢租屋啦，選區議員租啲屋翻嚟，有冇錢就中票係咪先？係啊，中票。所以咧就變咗咧言能不出，第一種情況。第二種情況，四民村熱，所有做開工作各就各位嘅人咧，而家想做冇得做。嗱，冇塑膠花，冇電子，冇牛仔褲，冇紡織品工廠做，係嘛？冇假髮做。好啦，就算個社會咧，有啲嘢咧又好坎坷嘅喎。我嗰時阿肥仔可做民政局長，我話你唔好搞咁多衰嘢啦。佢咩事啊，大師？我係個30幾歲女人離咗婚，帶住條僆仔，攞綜援都唔掂噶嘛。係啊。咁咪就係嗰啲特不長，佢又唔係賣身。係啊。啊，做下腳仔按摩啫嘛。咁你都講盡殺絕嘅。係啊。喂，連雞蛋仔阿伯做10幾年，你都講盡殺絕嘅。早年仲衰睇報紙，瞓喺天橋底乜都冇噶啦。你咪趕佢走咯，佢連你嗰被鋪都執埋噶嘛。喂，呢個社會係好大鑊。係啊。喺元朝嗰陣時，蒙古人統治中國，佢每年幾個大時大節咧，係公開俾人走去打荷包打成咧，係唔拉嘅。你啲人自己小心，嗰幾日咧唔拉人嘅。佢令到啲咁低下層嘅人咧都係揾食。以前英國人統治香港，你過年過節喺新界好多地方都開啊魚蝦蟹檔啊，買下大小啊玩下，冇人要你收片噶噃。你個政府俾到個生存空間冇咗噶嘛？死板啊！完全。好啦，咁你自己咪匿埋咗去應酬嗰啲達官貴人啊，為自己仔女啊，為自己將來唔撈嗰陣時躲啲後路咯。嗱，嗰度問題先大啊。係啊，咁呢個咧就叫四民村熱。好啦，咁啊所有做開嘅人咧，想揾份正當嘅謀生嘅咧，你都唔製造機會俾佢。好啦，咁啊令佢哋咧係揾唔到食嘅，冇咗個空間嘅。咁啊第二種情況，而家香港係咁啦，個個都要北上做嘢。第三種咧，上下相隨，官官相衛，大家鬥扯皮。你而家你話有棵樹斬，咁你知道我哋某人軍做斬樹大隊長都撲街噶嘛？全部斬晒，全部都係踢波，交嚟交去啲部門。你做一件小事，佢嗰啲畫鬼腳制度。點樣畫鬼腳制度啊？佢咪左踢波右踢波咯。咁你整炸啲無厘頭嘅3司11局，啲叻嘅公務員係好唔開心嘅。咁你嗰一班人喺度掹繩，咁咪上下相隨。第三種情況就喺個官場度。第四種咧，撲街啦，廉恥無道，溝完女，晏晝啊做大官，就係飲紅酒，走去個蛇竇度溝女，唔知有冇俾錢啦。所以好多時你見我哋某軍出嚟吊吊揈嗰件啊，面紅紅咁啊出嚟公眾場所講嘢噶。我啲唔係氣色好啊，你當值時間啊大佬，你公務員都失職啦，你走去飲紅酒係嘛？仲要揾件嘢唱歌，你嗰啲市民唔知咩？你蛇竇使唔使我帶你去啊？係會死人噶嘛社會。啊，咁啊個個而家擺埋紅酒，有個古惑仔仲話賣晒添啦。咁啊即係話以前佢哋坐喺度淨係日日傾紅酒啫嘛。你屋企有幾支我幾多支啊？咁香港咪死咗咯。你會用個心去為社會做嘢嘛？你用你工作時間咧研究下我假期，睇下買邊張機票有咩分數就有咩着數，打到個籃，探下邊個探下嗰個。咁啊死啦！香港係咪？好啦，另外有啲人咧好古怪嘅。天娜。喺回歸前咧，我哋某軍貪污仔咧最近爆嗰個咧，唔俾啲仔女識中國人嘅喎，喺英國讀書，唔准話佢同啲中國人來往嘅喎。點解咧？條條揈咧，屋企人唔准講中文嘅喎，咁啊個個扮忽然愛國噶嘛。
哦，但係因為佢先，因為當佢大佬吹風嚟㗎，吹左風啊嘛，吹共產黨風啊嘛，咪扮愛國個事實嚟㗎。哦，即係嗰啲仔女自己就覺得教育唔俾講中文嘅，好，唔俾講中文嘅。香港有幾個家族扮鬼佬嘅，唔准講中文嘅。我哋某軍咧，成個家族裏邊咧，唔准講中文，講中文罰錢都 OK。即係覺得咁啊低下可能，你知唔知啊？好啦，啲仔女喺英國讀書咧，唔俾佢識香港嘅同學㗎，唔俾識中國同學㗎。咁你死唔死咧？咁啊真係奇怪喎！係咁奇怪，世界係咁奇怪。咁啊講呢個，好啦，自己做咗衰嘢咁啊，揾個老婆出嚟撐，揾個老婆孭飛，係嘛？住唔晒咧，就要掘個窿學人搞種山機，係嘛？呢個唔係山機，佢嗰個都唔知種咗啲咩。唔係啊，佢英年早逝啊嘛，種山機係嘛？好啊，咁啊跟住咧就呢個第四種嘅情況咧，廉恥無道。第五種咧，毀譽亂真。毀譽亂真咧就扮愛國扮民主，借個6少招牌咁啊，成紮啲民主黨啲友咁啊，個位喺度喺度撈錢，喺度呃錢呃民意呃成咁咪生存咯。成個社會就咁啊嘛，讚你嘅又假嘅，封你荷蘭水蓋，佢本身都唔適宜攀荷蘭水蓋，佢又攀㗎。哦，係咯，咁呢啲又好奇怪。咁啊毀譽亂真啊嘛，呢個叫毀譽亂真。哦。第六種大件事。直言擾民，你講真話俾啲政府嘅人聽，或者俾啲有權勢嘅人聽，你當你傻啦，出問題，當你傻，佢藐視聽你嘅時間用一個藐視嘅心，扮聽你實在係藐視，嗰叫直言擾民。呢種6種情況咧，係當年洪武年間出現晒，朱元璋親身講。而家我哋出現咗6種情況，所以佢即刻要落命令，將啲貪官佢哋全部殺清。就香港而家發生咗啦，6種情況出晒，所以我話香港退步翻喺明朝就咁解啊嘛。